我可以肯定咁講咧，喺廣州好多酒樓都食唔到我哋呢啲咁地道嘅食材。你冇呢種熱愛，你係做唔到嘅呢行。特別想揾快錢嗰啲更加做唔到。我好討厭嗰啲製品出嚟嗰啲嘢，佢個味做得好穩定，但係都係一個味。咁你咪冇個靈魂咯。個個都叫我豪哥咯，我係地地道道嘅廣州人。我做粵菜20幾年，都叫做識少少。粵菜嘅靈魂就係要新鮮。如果你食材唔新鮮、唔靚嘅、唔地道嘅，你揾幾好嘅師傅嚟做，都係做得冇靈魂嘅。我哋啲食材咧，都係去到農村捐窿捐罅去揾翻嚟嘅。無論植物又好，蔬菜又好，雞鵝鴨又好，喺山區嚟嘅嘢，嗰個質量係要靚得多。因為廣州人咧無雞不成宴㗎嘛。我哋依家做緊就係清遠麻雞，呢個雞種咧即係食個口感啊，有肥味又有雞味。個浸雞水咧都係啲藥材啊，加啲骨啊，或者俾啲魚翅啊，俾啲火腿落去咯。咁嗰啲肉味咪互相依靠咯，咁咪要三起三落咯。等佢雞外嘅溫度同雞內嘅溫度均勻。浸完雞咁啊好啦，過凍咯，要佢做到皮爽肉滑骨有味。如果你覺得佢熟咧，你用支針篤下大髀咪得咧。靚雞咧，其實佢睇落去咧，嗰啲皮係晶瑩剔透嘅，最好有微微捲起身嘅。我哋嘅砂鍋焗鱸魚，嗰啲魚咧又係嚟自粵北山區嘅九潭水，主要咧個氣候同埋水質對佢好，你食起嚟就有蒜子肉嘅感覺。廣州人都明㗎啦，特別我哋呢啲年紀一講蒜子肉，呢啲魚夠新啦。懷舊之中仲有啲好新型嘅，譬如我哋啲五柳蛋、皇冠五柳蛋，我哋嘅酸甜醬真係阿爺傳落嚟嘅，仲要放喺個床下底嗰度炒翻出嚟嘅啫。就算係我哋依家賣緊呢啲芥菜，都係喺嗰個粵西澱白縣水東直接發運落嚟嘅，所以你食起嚟爽脆冇渣有菜味。如果入到啲貨唔靚嘅原材料咧，就做員工餐俾佢食嗰就算啦。薑就有薑味，雞有雞味，菜有菜味，魚有魚味。呢啲就係我嘅追求。